大家好，又係我格價中毒。咁啊，全職中意格價嘅我咧，其實都一路全職中意格價嘅我，其實都有一路留意華碩嘅行貨、水貨 notebook 嗰啲價錢嘅走向啦。咁我啊發覺，其實大陸版嘅華碩 notebook 咧，就比行貨一向都係平一大截。主流大陸嘅主流嘅型號嗰啲 notebook 都係比行貨平一大截。咁我都有好多客問過，其實咁究竟美版啊、大陸版嗰啲水貨同香港賣嘅行貨嗰啲分別喺邊？你點解平咁多嘅？咁其實大陸版同美版嗰啲係咪會有問題㗎？咁嗰啲質素係咪會差啲嘅？咁啊，等我呢啲疑問，等我喺度一一同大家剖析一下。咁我都會講一講，即係喺京東同埋喺亞馬遜嗰啲退貨嗰啲經驗俾大家聽聽嘅。好，事不宜遲，咁啊，我哋開始講講行水貨嗰啲分別先。好，咁啊，行貨啊，大家都知咩意思啦？行貨就即係香港代理嘅型號啦。咁啊，我呢邊左手邊咧，我就擺咗一款其實都比較主流嘅型號嚟同大家即係講下啦。咁之後再講講咩叫水貨啊？水貨咁啊，顧名思義，咁啊即係外國入口嘅產品啦。咁我就覺得就比較點樣定義好啲呢？我就覺得係外國即係銷售嘅版本啦。簡單啲嚟講，即係可以係日版，可以係美版，可以係大陸版，即係總之同一個型號，即係同一個系列喺外地銷售嘅版本。好，咁啊，我就攞咗即係香港有賣開嘅呢一部 TF Gaming 呢一部機嚟比較。咁啊，大家睇一睇啊，左手面我都有 cursor 嘅嗰個位置啊。咁啊，首先華碩呢個 TF Gaming 我 highlight 咗嘅呢，就係佢呢個系列嚟嘅 TF Gaming F16啦，2025年嘅版本。咁呢，佢呢個 part number 呢，就係佢嘅後面呢個 FX608嘅 JMR。咁啊，大家記住呢個 FX608 呢，咁其實就係代表佢係 TUF Gaming F16 2025年版本呢一個系列嘅。咁你喺其他嘅水貨，即係外國嘅版本，如果你都係見到佢個型號寫住 FX608嘅話呢，咁啊亦都即係代表佢係 TUF Gaming F16 2025嘅版本，係啦。咁啊，大家留意翻。咁啊，FX608之後嗰啲數字啊，嗰啲英文字母呢，咁啊 J 就代表個 CPU 嘅代數啦。咁啊 J 啊，我印象就係代表14代。後面呢個 M 呢， M 係代表5060。R 呢個呢，我都唔係好 sure，呢個唔講。咁啊，後面呢個 QT 乜乜乜咧，就代表佢呢個系列嘅細分嘅型號。即係佢可能 FX608 JMR 呢一個系列嘅機，佢都有好多唔同嘅配置喎。例如佢可能有跟唔同嘅 Window 啊嘅版本啊，跟唔同嘅 hard disk 嘅容量，或者唔同嘅 mon 嘅解像度嘅唔同解像度嘅 mon 啊，都唔一定嘅。咁如果佢啲配置有啲，即係佢跟啲 SSD 嗰啲容量有唔同嘅話咧，佢個尾呢個 part number 咧都會有啲唔同嘅。好，繼續睇落去。好，咁佢呢部機跟嘅咧就係 Windows 11家用版。嗱，Windows 11佢可以有啲咩跟嘅咧？可以係家用版或者係 professional，都係得呢兩個分別嘅啫。咁啊，之後佢跟嘅 CPU 係咩啊？佢嘅 CPU 係呢個 i7 嘅14650HX 啊。咁大家記住呢個型號啦。咁啊，之後顯示卡係咩？5060。好，咁啊 mon 就係呢個16寸嘅 2.5K。2.5K 係代表咩呢？就係2560×1600嘅解像度。咁啊，呢個都已經係近期主流嘅解像度嚟嘅啦。咁我就唔建議大家買低個，即係比 2.5K 解像度低嘅 mon，因為其實16寸嘅話，如果你睇
低啲嘅解像度，例如1920乘1080嘅話，你會睇到啲微粒。咁如果你2.5K 嘅咧，就啲微粒就唔係好覺，就好睇啲。咁後面就係165赫茲，就代表佢嗰個更新率啦。咁如果個更新率咧，其實又可以有好多個嘅，又可以係最舊嘅就60啦，跟住之後再升到82，就或者有144啊、165啊，跟住依家最近有240或者300嘅啦，Gaming notebook 嘅話。咁依家主流就都係144或者都唔係144添，依家主流都165噶啦。咁呢個都係冇乜問題。咁依家 RAM 就16GB呢部就少咗少少啦。不過依家呢個時勢咧就萬幾蚊，好多時都係得16GB嘅啦。不過呢部機有個好處嘅就係佢加 RAM 咧就好簡單嘅啫，即係呢部機如果你係淨係鬆咗底嗰啲螺絲，跟住撬起個蓋咧就好易撬佢個蓋，咁啊可以加入去嘅，即係呢個可以正常用家都可以自己加，就唔難搞嘅。咁唔似係某隻 MSI 個 notebook 咁咧，或者係我加開 RAM 嘅都即係拆機拆到我出晒汗，即係拆一部都要搞個15分鐘先拆到，嗰部真係嘔血。即係遲啲有機會再同大家講。好，咁下面呢個咧包裝盒內有跟呢隻 P309，其實即係 gaming mouse 啦，同埋一個背囊。好，咁之後呢部我同邊一款水貨比呢？咁同喺京東有賣嘅一款我哋叫天選6 Pro 嘅昊銳版嚟比較一下啦。咁點解揾呢部比咧？咁梗係佢哋大家都差唔多先攞嚟比啦。好，咁可能有好多網友會問咯，喂，咁港版叫 TF Gaming 喎，咁點解你要攞部大陸嘅叫天選6 Pro 嘅機嚟同佢比咧？咁梗係有原因㗎啦。我碌落去京東嗱，我呢邊係京東嘅呢個 page 嚟嘅，即係呢個天選6 Pro 嘅產品 page 嚟嘅。咁我哋睇一睇呢個天選6 Pro 嗰個型號係咩啊？大家見唔見到 FX608？咁其實都係同翻行貨呢隻 TF Gaming 嗰個 part number 其實都一樣嘅。嗱，我啱啱講過啲咩啊？FX608就係代表佢呢部機嗰個系列啊嘛。咁呢個系列就係咩啊？就係同呢個行貨嘅 TF Gaming F16就一樣，2025版本嘅一樣咯。好，咁大家同一個系列啲咁我就可以繼續睇落去啦。好，咁我哋睇首先咁行貨就係跟呢個 Windows 11家用版啦。咁呢個大陸版其實佢跟嗰個 Windows 係咩咧？睇下先，呢度佢呢度好，大陸版係跟呢個 Windows 11家庭中文版。咁其實家庭中文版咧就佢呢個都冇寫埋，其實係單一語言版。咁咧大陸嘅 notebook 嚟講，只要佢係跟簡體中文嘅話咧，基本上佢都係鎖咗做呢個簡體中文。你唔可以好似即係香港買嘅機咁咧，即係撳個掣就可以將嗰個語言就改翻到中文嘅，即係改翻做繁體嘅。如果你想將一部大陸嘅機，即係例如呢一部天選6 Pro 咁啦，你想將佢改翻做繁體，你要重新將個 Windows 重裝一次，先至可以將佢轉翻做繁體。咁遲啲我有機會會同大家講下點樣重裝，其實都唔難嘅，即係需要少少技術成分啦。不過如果即係我之後拍一條片，大家跟住做嘅話呢，就都唔算複雜嘅。或者你可以睇其他 YouTube 都有人教嘅，不過就好似就冇啲即係純粹話教大家重裝翻轉繁體嘅片嘅，遲啲會拍條片俾大家參考下。好，繼續睇落去啊。咁好，睇翻 CPU 啦。嗱，行貨就跟14650HX 啦，呢粒其實係14代嘅 CPU 嚟嘅。咁佢係有8個大核8個細核嘅，因為依家 Intel U 佢有分呢個即係 Performance Core 同埋呢個 Efficient Core。咁其實打機嘅話咧，我哋純粹係睇佢嘅 Performance Core 就得㗎。咁如果呢個 Intel 呢部大陸版啦，就跟呢部咩咧？就唔係14650HX，係一部 Ultra 7嘅 25HX 啦。咁 25HX 其實就比14650咧新啲嘅。咁同埋佢嗰個核心數都係多啲嘅。如果25HX 嘅，佢就係跟8個Performance Core 同埋12個 Efficient Core。咁佢嘅 CPU 就會比
14650勁啲嘅。不過如果純粹係打機嘅話咧，2粒啫就照計就唔差得好遠。因為如果打機嘅話，大家都係計 performance core 嗰個效能嘅啫。咁啊14代嘅話，嗰個 performance core 其實同呢部最新嘅 Ultra 7嗰個 performance core 嘅效能比，其實相差不遠啊。不過咧，新嗰個 Ultra 7咧就會比較慳電少少，同埋冇咁熱啲。即係如果大家差唔多價錢嘅話，就優先考慮翻買翻呢個新嘅 Ultra 7啦。好，之後就睇落去啦。嗱，咁你顯示卡就5060，咁大家一樣嘅顯示卡，呢個唔使理。咁啊，呢個 mon 都係一樣嘅，都可以不理啊。咁跟住睇啦，RAM 16GB 記憶體1T。咁其實大陸版都係16GB 1T 嘅，咁大陸版就講到明係跟一條嘅16GB啦。咁啊方便大家即係之後可以再加 RAM 嘅。因為如果你本身部16GB 機係2條8GB RAM 嘅話咧，咁如果你想將嗰2條8GB RAM 加做32咧，咁你就要將嗰2條8GB RAM 換晒佢，即係換2條16落去。如果你本身有一條16嘅話咧，咁你只需要加多一條16咧，咁就可以將部機轉成呢個32GB啦。咁行貨佢又好似冇寫到明係一條定2條啊。咁呢個就可能你要問翻客服先知啊。好，之後再睇。咁啊，行貨佢本身有跟有 gaming mouse 同埋呢個 TF 背囊啊，即係呢個其實係裝 notebook 嘅背囊嚟。咁啊，如果大陸版嘅話就唔好意思，大陸版照計咧就冇跟。好，咁啊，不過我諗呢啲甜品嘅嘢，即係我相信都唔係個個都唔係好介意佢跟嗰啲贈品嘅啫，因為送得俾你嗰啲都唔係啲咩特別值錢嘅嘢。好，繼續睇下，咁咧就嗱，行貨嘅話有送貨呢啲，京東都有嘅。京東嘅話你買夠唔知幾錢，佢都有免費送貨。咁啊，之後10天購物保障，咁如果你啲喺京東買有冇啊？京東買咧，咁啊其實佢有7日嘅購物保障。咁啊，佢依家喺香港好似有特別一個活動，就係咪30日定係30日內包換啊？跟住唔知3個月換新定點咧？咁即係佢香港嗰啲特別嗰啲活動，我就冇真係用過嘅。咁我就淨係用過佢嗰個七日包換咧，即係7日包換就係你即係所有嘅產品都有噶啦。即係有問題嘅話，你就揾客服。跟住你同佢周旋一輪嘅話呢，即係佢就會俾你退貨啦。咁我之前係試過咩事呢？就係我又喺京東，其實都幫襯過一段時間啊，都買過好多機啦。咁我試過喺京東度買一部即係應該2-3年前啦。咁就買過一部華碩 ROG 嘅17寸機嘅。咁我買到翻嚟一開機呢，就發覺佢隻 mon 有啲痕啊。咁啊，一見到有痕之後，我就同客服講啦。咁客服呢，其實初即係佢都唔想你直接退俾佢，個客服就係叫你，即係佢都想你盡量喺香港揾翻維修呢，喺香港度搞翻掂，等佢唔使退。咁你就要同個客服講啊，不停咁同佢講，其實香港搞唔掂啊，即係香港維修佢哋唔受理啊，或者跟住你就同佢講要直接退，因為你一開蓋就係呢個程式問題啊咁樣啦。你同佢周旋一輪之後呢，咁佢仲最終都要俾你退嘅。不過你來來回回要同佢即係爭持。拍片，你拍條片俾佢睇，同佢來來回覆幾次嘅 message 咧，佢先至肯俾你退。咁呢個都有啲幾費時失事。咁就不過冇辦法㗎啦。即係如果京東嘅話，就唔會好似亞馬遜嗰啲退貨咁，即係俾你咁簡單退到嘅。即係因為呢啲退貨其實都好容易俾人濫用，所以即係佢要嘥你啲時間，同你周旋一陣，其實都無可厚非。好，咁啊，講咗退貨啦，咁之後呢啲客服就都冇乜特別啊。咁啊，同埋一個原廠保養啊，一講到保養就大家我諗都即係好在意。其實行貨同水貨嗰啲保養究竟有乜分別咧？嗱，咁啊，如果大陸版呢部機咧，嗰個保養就喺呢個京東佢就冇寫清楚。咁我哋就去翻華碩大陸嘅官網睇翻先啊。你等我撳翻出嚟先。佢喺邊咧？喺呢度。
好，呢部都係啱啱喺京東睇過一款嚟噶，都係天選六嘅鋪號銳咁啊，25XX 5060 16GB1T。好，咁啊碌落去睇翻佢嘅規格參數先。嗱，咁佢呢個質保信息又有寫啦，嗱，1年整機國際保，咁啊2年主要部件當地保修啊。咁就嗱，香港版本咧咁就講明有2年嘅，咁啊國際保養，咁啊大陸版咧就得1年嘅啫，國際保養，咁啊第2年咧就係大陸先至有主要部件維修。咁我呢個其實都唔係好 sure 佢第2年呢個主要部件維修係代表啲咩，咁我其實就都係當佢1年保嘅啫。因為頭嗰1年嘅話，其實就同香港機一樣嘅，只要你係你部機攞到去有華碩 office 嘅地方咧，咁你都可以攞去保養。香港嘅話就你攞翻去香港嘅皇家俱樂部咯，即係華碩皇家俱樂部咧，咁你攞上去佢就會幫你搞噶啦。好，咁啊，依家講完呢個大陸版啦，咁我哋之後再講一講美版咯。好，美版我就揀咗都係一部 TUF Gaming 差唔多配置嘅，同大家分析下。好，呢部呢就係華碩嘅 TUF Gaming 啊，F16嘅都係，咁佢都係16寸，咁啊大家即係未睇任何嘢之前，首先睇一睇翻部機嗰啲個 part number 先，因為我啱啱都講過啊，點樣先知大家同一個系列啊，睇個 part number。FX608喎，咁其實同個行貨嘅 part number FX608都一樣，咁我哋都知道佢大家都係 TFF16嘅2025版本啦。好，繼續睇，咁啊佢都係跟呢個 CPU 嘅話，都係跟呢個14650X 啦。咁啊顯示卡就唔同啦，顯示卡呢個sorry 呢個美版呢，就係跟呢個5060啊。5060就比5050啊，5050就比5060就慢，照計就慢15% 到啦。咁就 RAM 就大家都係16GB，咁就呢個 SSD 1T 啊。RAM 呢個佢呢度都好似冇講佢係一條定係2條，即係1條16GB定2條8GB。如果大家想 make sure 係1條16GB定2條8GB，可以 copy 佢個 part number 去 Google 佢啦。Google 我諗係都會去翻呢個美版嘅官網，咁你即係去翻睇下先，係咪都係呢個？係咪都係呢一個 model 咧？睇翻先，係啦，嗱，exactly 都係啱啱我哋揾嗰個 model，咁我哋睇一睇佢呢個 full specification 有冇講啊？有講，好，慘啦，嗱，大家睇到啦，呢條佢咧呢部美版咧就係8GB DDR5 5600 SO-DIMM，乘2，咁啊呢部就唔 happy 啊，即係呢部係2條8GB啦，簡單嚟講。咁如果呢部到時你加 RAM 嘅話咧，咁啊慘啦，即係好似啱啱我所講啦，你要將嗰2條8GB換晒做2條16GB先至可以轉到32GB啦，咁啊即係你會嘥咗啲錢啊！即係本來你1條16就可以變32，你之後你要買2條，同埋你本身嗰2條8GB照計就唔係好值錢啊！雖然依家啲 RAM 貴咗好多，你嗰2條8GB都係會比以前值錢咗，不過都唔會值幾多，同埋我諗都係你會賣到2嚿水1條嘅頂晒籠，因為依家都係16GB RAM 值錢，16GB嘅 D5值錢。所以呢部啦，大家留意啦，即係呢部，即係你唔好以為大家都係16GB，好似冇乜分別咁樣。其實喂，1條16GB同2條8GB，對於你未來嘅 upgrade 嗰個 budget 都有分別嘅，就係個分別就係你買1條定係買2條16GB嘅分別啦。咁啊，大家都要留意一下啦。好，咁之後呢個1T SSD 咁大家都一樣啦，1T PCIe Gen 4咁冇乜特別啊。WiFi 6E 啊，Windows 11 Home 嗰啲都係標準嘅。好，之後睇埋，呢個贈品喎，又係 Gaming Mouse 同埋呢個 Gaming Pad 啦嚇。咁就唔好意思啦，美版嘅話，如果佢冇講嘅話咧，就都係乜都冇跟啊，都係齋機嘅啫。好啦，咁啊我哋睇晒啦，咁之後再睇埋
佢嗰啲亞馬遜嗰啲售後又會係點呢？同香港嘅比，嗱，香港10天購物保障啦。咁如果亞馬遜嘅話，佢嘅購物保障係點啊？亞馬遜嘅話呢，就比較寬鬆嘅，亞馬遜就會有1個月嘅購物保障。不過1個月係只係大家要留意，只係會俾啲喺亞馬遜官方佢自己賣、自己出貨嘅產品嘅啫。點先可以肯定係亞馬遜自己出貨啊？咁大家要睇清楚啊！Sold by， 即係啱啱我呢個 highlight 咗 Sold by Amazon Export Sales， 即係一定要係由亞馬遜自己買嘅，先至可以會有呢個1個月嘅購物保障啊！即係大家千祈唔好去咗，即係揾第三方買咗就 expect 第三方，即係因為你亞馬遜買嘢嘅話呢，會有好多第三方嘅賣家嘅。咁即係我呢個 Sold by 呢度係淨係寫住 Sold by Amazon 啫。咁亦都有可能會有啲係 Sold by 第二啲商戶嘅。咁如果即係唔係亞馬遜自己買嘅呢，啲購物保障呢亦都會有唔同嘅，所以大家要留意翻，記住喺亞馬遜買嘢呢，一定要揾翻係亞馬遜自己做賣家嘅產品先至好去買。如果唔係呢，就會比較容易瀨嘢，咁大家留意啊！好啦，啱啱講翻佢30日購物保障就係點嘅呢？即係例如，即係如果你買一部 notebook 翻嚟啦，對佢有乜任何嘅唔滿意都好啦，甚至你用得好滿意，你想退嘅，你只要喺客服度撳個 RMA form 去 request 一個，即係申請一個 RMA 呢，咁就會批你嘅啦。即係佢唔會問你咩理由嘅，只要你係覺得唔滿意，你就可以退貨噶啦。不過呢，個退貨就要你自己墊資咗嗰個郵費先嘅。你寄到過去，佢收到件貨啦，之後亞馬遜先至會俾翻個郵費你。咁同埋亞馬遜唔係一定會即係會肯幫你，未必一定會肯 claim 翻個郵費俾你嘅。即係我印象就係佢會 claim 郵費俾你嗰個條件係本身件貨有問題，佢先會 claim 翻郵費俾你。即係如果你本身唔係件貨，唔係本身產品唔係亞馬遜嘅自己嘅問題嘅話呢，即係你退貨嘅話呢，佢係唔會 claim 翻個郵費俾你。咁啊，大家要注意翻。同埋我都唔係好建議啊，大家即係純粹係為咗即係試部機好唔好而走去買。即係因為依家其實退貨都唔係好簡單嘅流程嚟嘅。尤其是依家啊 Donald Trump 就即係加咗好多關稅啦。咁即係如果你依家寄貨去美國呢，咁就好大機會呢會俾人加關稅。咁如果你呢啲退貨嘅話，你寄到過去到海關嘅話呢，好大機會俾人扣關。同埋因為notebook 佢本身係有電嘅，咁香港郵政咧就正常唔會受理有電嘅郵件。咁如果你要退貨退 notebook 嘅話，退去美國咧，你多數都要揾 DHL 啊、UPS 啊或者其他速遞咧。咁如果你冇公司 account，你個人名義去寄嘅話咧，當你部 notebook 有4公斤重啦，咁你寄4K 嘅郵件咧，我諗都要千幾蚊嘅。咁即係即使亞馬遜之後會俾翻你都好啦，你都要墊資呢千幾蚊啦。咁啊，其實都有啲麻煩，即係真係唔建議大家即係咁輕率去亞馬遜買完就，因為亞馬遜嘅退貨咁易搞呢，而咁輕率去買一部機，未睇清楚佢嘅 spec 就去買。咁啊，因為如果你買咗之後你又唔滿意你退呢，其實都好麻煩，所以真係麻煩大家睇清楚個配置先好去買啊！好啦，同埋以我嘅經驗啊，只要係亞馬遜自己賣嘅華碩 notebook 呢，佢都有1年嘅國際保養嘅，係啦。咁大家都可能會講以為啊，即係所有嘅美版機都係會有1年國際保嘅喎。咁其實並唔係咁嘅。
咁點解唔係呢？咁啊呢樣嘢就等我留待喺下一條片同大家分享下。咁啊，暫時即係行貨水貨嘅分別，我就講到呢度為止啦。之後再同大家分享下。